各位 Wisdom 嘅會友大家好啊！其實我 VCP 唔係好高嘅，就嗰陣我分享一個案例俾大家，大家就會知道係喎咁啦。開始之前咧，我想問下咁多位咧，有邊位朋友你哋係第一次參加商會嘅？有幾位係第一次參加商會啊？有幾位都係第一次參加商會。其實你哋知唔知咩叫 VCP 啊？唔知？唔係有上集嘅咩？知咗啦，OK， 我唔使你擺住。好，咁啊開始我哋 VCP 嘅培訓之前咧，要同大家講一個歷史故事啊。2300年前嘅時候咧，中國係基於一個戰國嘅時代。當時咧有一位非常出色嘅商人，佢叫做呂不韋。呂不韋做生意係點樣咧？史書記載，呂不韋做生意就係低買高賣，加累千金啊！即係總之低買就好高嘅放開，就家財就累積千金啦。有一次咧，佢去到趙國嘅成都邯鄲城嗰度做生意，佢就見到一個王子，呢個秦國嘅落難王子異人。咁啊，以前咧戰國嘅時候就咁樣嘅，我同佢打仗咁啊，為咗我唔想佢打我咧，我就派個仔去嗰度做人質。如果你打我，咪鋸佢個仔先咯咁樣。咁梗係派得佢做人質嗰啲，梗係都唔方，即係唔方會係個皇帝會錫佢噶啦咁樣。咁啊，好啦，派咁啊，呂不韋就覺得咧，咦，見到阿異人咧，佢就話啦，哇！我投資喺呢個嘅貨品度，一定可以升價10倍。點解啊？佢覺得呢件產品好喎，唔通係嫌異人係特別靚仔？唔係喎，佢喺趙國嘅待遇非常之差嘅，連一般嘅起居飲食都好大問題。其實當時候咧，因為咧秦國嘅太子啊，安國君啊，佢個正妻華陽夫人咧係冇仔啊，咁即係話咩啊？第時咧，咁你知啦，以前啲皇帝妻妾成羅啊嘛，你都冇仔生嘅，咁啊遲啲啊，哇人啲題有仔生喎，咁啊梗係可能揀佢啦，仲揀你咩華陽夫人？加上華陽夫人係正妻啊，即係話點啊？個王子個太子係冇嫡子啊，第時傳位都會麻煩啊！嗱，呂不韋就睇中呢一點，佢就話啦：異人啊，如果我有機會將你去成為秦國過繼俾阿華陽夫人做過繼子，你就名正言順可以第時做秦國嘅太子，就可以繼承皇位啦。嗱，於是乎咧，佢就同阿華陽夫人講咯：華陽夫人啊，其實咧而家咧阿異人咧佢好掛住你㗎，佢咧呢一個咧就即係佢好想翻嚟啊！嗱，你第時咧你説服安國君收佢做養，即係收佢做我哋嘅嫡子啦、過繼啦，咁啊唔好再揾人啲塔啦嚇咁樣。就係因為咁樣咧，呂不韋咧就將呢一個認異人，就將佢咧就慢慢咁樣就成為咗一步由一個落難嘅王子，成為咗呢一個嘅叫做秦國嘅太子，日後就做咗國王嘅，就係秦始皇嘅爸爸啊。咁啊歷史上叫呢一個呂不韋嘅事蹟叫做奇貨可居。咁呂不韋做生意咧就睇件貨嘅啫。咁啊日後咧佢就落難咯喎。咁啊即係第時秦王政啊大個啦嘛，就梗係睇佢唔順眼，就想鋸佢啦。咁啊趙國嗰啲嘅就派使者就話：喂，呂不韋，而家秦王對你都唔好，不如你過嚟趙國啦。呂不韋就話：我呂不韋一生做生意，我淨係睇一件貨色，趙國對我呂不韋嚟講不堪入目，咁就拒絕咗趙國嘅使者。咁啊最尾就即係阿呂不韋嘅結局就即係後尾佢自己自刎而死啦咁樣。嗱以前做生意或者傳統做中國人做生意就係咁樣噶啦。啊！我見到呢件產品好喎，我就去做代理啦，係咪？我代理呢件產品出嚟去賣，又或者可能一啲以前嘅地產商佢哋點啊？低價嘅時候吸納咗啲地皮，然後就再慢慢喺個市場上面高價咁樣放出去。嗱呢個大家都係可能一般去認識做生意嘅技巧，但係商會係咪咁做㗎？邊個係會係覺得哇？奇貨可居，呢件產品正啊！我等我入翻100幾廿件，然後個每個禮拜30秒出嚟講先，有冇人係咁樣做㗎？唔會㗎喎，係咪？商會先會教你乜嘢啊 ？VCP。Tommy 主席 ，VCP 係代表乜嘢啊？同我哋嘅嘉賓分享下啦。V 係咩啊？曝光率 visibility。C 係咩 Brian？Credibility 啊 ，Credibility，OK。B，Jenny，Credibility 係咪 ？VCP 呢3樣嘢我哋可以去下一版。好啦，其實 VCP 即係乜嘢咧 ？V 透明度啊，曝光率啊。C，Credibility 即係點啊？信用度。P，Profitability 即係賺錢。呢3樣嘢係咪代表你有
透明度，就你一定有 C 同埋有 P 㗎。如果認為係嘅，請你舉手。如果你覺得唔係嘅，有 V 唔等於兩個，請你舉手。大家都認同喎，係咪啊？點解會咁樣嘅咧 ？Jackie 啊，點解要同你落廣告啊？翻到數。翻到數啊？問下先，阿 John 點解要同Jackie 落廣告啊？提高嘅知名度，冇錯啊！點解啲商家要賣廣告啫？你估真係幫你翻到數咩？呢啲即係其他人先至係咪啊？對我嚟講，我關我鬼事啊！落廣告嘅原因係因為令到件產品可以透過喺電視機好、巴士好、室外好任何一個平台增加個曝光率，先至會有人知道有呢件產品啊嘛。然後你咪會係喎，呢排成日睇到個廣告，咦？嗰陣時我哋咪見過咧，麥當勞咪有個一個好係咪一個日本嘅一個嘅漢堡包咁樣就賣到大家要排隊嘅，大家都可能未食過㗎，咁你又去買？因為廣告行咯，係咪？我成日見到睇個手機佢又彈個廣告出嚟，電視佢又彈個廣告出嚟，咦？好似個個都有賣呢個廣告喎，不如我又試下咯，就係咁啫嘛。買賣就係咁啫嘛，係嘛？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話 V 唔等於 C 同埋 P 咧？但係有 V 就可以令到你有 C 同有 P 啦。好，我哋下一版啦，唔該。我哋再去下一版啦。喂，咁啊，其實我哋咧即係每2個禮拜都去翻商會啦，咁啊哇好高 V 啦，咁係咪真係代表我有 C 㗎啦？或者我有 P 㗎啦？係咪㗎？邊個覺得唔係嘅？你又舉手。係嘅，你舉手。翻商會，我2個禮拜，我個個禮拜我都準時翻嚟㗎啦，12點鐘喺 Wisdom 開會，咁啊開完會飲茶，跟住拜拜，2個禮拜後又翻嚟，我仲唔高 V？咁我應該好 C 㗎咯喎，我應該好 credibility 㗎咯喎，我應該有 probability 㗎咯喎，啱唔啱啊？邊個覺得係唔啱嘅？請你舉手。唔啱咩？我係咁翻會喎，係咁曝光咯喎，咁都唔啱？點解啊 ？Brian 點解唔啱啊？因為反映咗你嘅表現，令到人哋覺得你有個 credibility 可信啦，你嘅服務同產品。哦，咁樣，咁我應該要再做啲乜嘢先至可以能夠令我去提高我嘅 credibility 啊？你將你嘅產品服務提供俾人哋嘗試咯。哦，俾人嘗試，咁啊，咁不如咁啦，我而家就好啦，我而家去我 Wisdom 就次次都好正常翻會㗎啦。咁要提高我個透明度，不如我又試下去其他嘅分會啦。Jenny，我咁樣做係咪可以再提升我嘅 visibility 啊？咁我咁樣做，我應該有 credibility， 自然我個生意就有 credibility 啦，啱唔啱啊？點解啊？我已經去晒其他分會咯喎，我曝光率咁高。咁我又要做啲乜嘢先代表好啊？我或者我冇做啲乜嘢，你覺得我係唔好啊？要去我覺得要去參與多啲活動，即係可能你有多啲責任喺身，俾人哋見到你，其實你都係有嗰個承擔嘅，或者係你做事其實都係即係都係有條理啦，咁你先至可以增加你嗰個 credibility 咯。哦，即係話咧，原來我翻會咧。只不過咧係令到有啲人去記得有呢個人企咗喺度或者翻會嘅啫，唔一定去幫襯我嘅。我要好似你頭先所講，要去做多啲服務，做多啲可能係唔同嘅推廣啦，去增加自己個信用度，係咪咁嘅意思啊？有幾多個朋友 Wisdom 嘅會友啊？你哋有幾多位會員？特別係你第一次參加商會嘅朋友，有幾多個係做到好似頭先阿 Jenny 所講嘅？請你哋舉一舉手。冇啊，咁啊弊啦。咁即係點樣咧？你做唔到呢樣嘢咧？阿 Brian 1年後就同我講唔使啦。Brian 幾個月後同我講話，Anita，我嚟咗都1年啦，我個禮拜都翻會嘅，你見到我㗎啦，係嘛？我個禮拜都翻會㗎，我又去咖啡同阿 Miranda 飲咖啡，我又同佢傾偈，都冇生意，去會啦，係咪？呢個好正常喎。你做漏咗乜嘢 Brian 如果呢個 case 裏邊，你要提供到我覺得係要唔單止會見得俾人見得多，仲要俾人哋嘗試到你自己嘅服務同產品，令到人哋覺得你嘅嘢係有一個可靠性，從而佢哋有興趣或者適合佢哋，從而去幫襯你去試下用你嘅產品咯。哦。當然你話嘅增加 credibility， 多啲人傾，多啲人講，或者做多啲活動都係有幫助嘅。最直接就係
人哋連試都未試過你嘅服務，用都未用到你嘅服務，連機會都冇嘅，係咁佢又點會製造到一個可信度咧？好啊，唔該晒 Brian。嗱，所以其實咧，記得喺商會記得一件事啊，你翻會，你準時翻會，係仲要係即係唔好講嘅準時翻會啊。喺有啲嘅分會，有啲嘅商務嘅會議裏邊咧，佢哋要求你係早到唔知幾多分鐘㗎嚇。你準時翻會，從來唔缺席。我好投入翻會，好似阿 John 咁樣，好似 Jackie 咁樣，好似 Brian 咁樣。其實咧喺商會只係話俾你聽，你收皮啦，個個都係咁㗎咋，知唔知？呢啲只係最 basic、最 fundamental、最基本都要做嘅嘢嚟㗎。你要再做啲乜嘢啊？不如我哋去下一版啦。嗱，我哋喺 before 練習之前咧，頭先阿 Jenny 都有講過啦。其實你應該多啲去探訪其他嘅分會。但記住啊，你去其他分會度做探訪唔代表你有生意㗎，只不過佢記得有原來咧有 LEN 有一個分會有一個咁嘅人係唔知邊個分會，好似係做酒嘅啫，最多係咁嘅啫嚇。佢會唔會真係俾生意你啊？唔會嘅喎，係咪？佢最多只會下次見到你就唔係掂行掂過咯。喂 ，hello， 阿 Sandy 你好。喂 ，hello， 阿 Tommy 你好。hello， 阿 Polly 你好。最多都係咁嘅咋，係咪啊？你係要點樣啊？你唔好諗住，亦都係記住啊，各位嘅會友就係，喂。你哋成日講 VCP 啊嘛 ，Anita 你成日揾啲人嚟同我培訓咯，咁我而家咪夠晒曝光率咯，係咪？我又去自己分會，人哋其他阿 Amy 嚟，我係頭先同佢打招呼啦，我又去第二個分會啦，我好高曝光率㗎啦。記住啊，呢個只不過係令到有人覺得，原來有一個人係嚟自呢個分會嘅啫，你唔好諗住真係有生意住啊。好，我哋變翻去下一個嘅題目嘅時候咧，我哋咧不如兩個人一組啊，你哋試下咧喺你哋嘅腦海裏邊去諗下。喺你哋嘅 Wisdom 分會，大家一個係 Wisdom 分會，一個係其他分會嘅。你覺得喺Wisdom 分會或者其他分會裏面，你心目中邊一位會友嘅曝光率係最高？同埋點解你覺得呢個人係最高嘅？佢做咗啲乜嘢咧？我哋以下2分鐘時間，兩個人一組，而家開始。Joseph。你之後會多啲係多啲聲聲出嚟㗎嘛？係咯，我買1次，咁1年12次，即係自己會有會有。我喺尖東，我成日周圍走嘅。香港我都會做，香港都有睇。兩者，不過我又中意用視頻睇咧，就係接多啲客嘅。我就調翻轉頭講。係啊。我咧之前係浸喺國外㗎嘛，所以咧就會變咗有啲花架出嚟，即係有啲係攞嚟食咗好耐啊咁樣。咁佢哋可能有一啲係。好啦，最後10秒嚇。有啲係啲公司佢哋呢啲就會有專業介紹。係啊，即係就翻嚟嘅。好啦，夠鐘，翻嚟啦，停止啦。Horace， 不如俾你分享下嘅，你覺得喺 Wisdom 分會同埋總會入邊，你覺得邊個會有最高曝光率，同埋佢哋做過啲乜嘢？我哋分會就我都係做時咯，因為佢有教班啦，同埋佢都係比較特別嘅，佢嗰個身心靈嗰方面嗰個運動係比較同傳統運動都係唔同。咁總會我就覺得係女人大啦，佢分享銷售或者其他做生意方面嘅比較多。
佢有分享過呢啲咩？我唔覺㗎。阿 Miranda 你係咪收咪咁樣啊？我不如問下另一位 Miranda 啦，好唔好啊？Miranda 你加入咗唔係好耐係咪啊？但係你覺得喺你 Wisdom 分會同埋總會，你嘅印象邊個係曝光得最高？喺我哋分會就係 Anita 最高咯嚇，因為好多時咧就會係見到佢不時喺我哋嗰啲 Apps 啊嗰啲會係見到有不同嘅會出嘅信息係啊信息啦。咁另外如果係講總會嗰方面嚟講咧，我就覺得幾位主席都係會成日都會見到你哋嘅曝光，亦都係喺我哋嗰啲 Apps 會見到啦。你哋不時係會有聚會啊，不時會有分享啊咁咯。哦，好啊好啊，唔該晒 Miranda。不過咁我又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喎，曝光率係咪代表我成日 send 啲相出嚟見到我啦，咁我就好高曝光率啦？係咪咁㗎？我成日 send 相出嚟㗎喎，凌晨3點鐘你又會見到我，4點鐘你有機會見到我，12點你都有機會見到我凌晨，我曝光率好高啦，咁即係我信譽度好高咯喎，咁我應該俾生意我啦，係咪咁樣㗎？Joseph 你覺得咁樣係咪一個好高嘅曝光率啊？我覺得係要去成就人咯，即係你去就嗰啲服務嘅參加啲服務係去讚賞人成就人，令到人成功，就唔係自己話自己叻咯。係我哋話人哋叻，人哋翻轉嚟話翻自己叻咁樣。OK， 唔該晒 Joseph 啊，非常好啊！嗱，大家要留意一樣嘢，所謂曝光率高。嗱，我咧就識一位咧隔離分會嘅榮譽主席，佢嘅曝光率係非常之高嘅。但通常咧，我見到佢咧來來去去都係乜嘢咧？嗰啲即係相又係唔係咖啡啊酒啦，唔係酒咧就食嘢啦，咁啊都係呢啲嘢嘅，成日睇嚟都係呢啲嘅啫。咁唔係講你啊，唔係講你啊，當然啊，第2個分會嘅主席啊。你覺得呢啲咁係咪叫做高嘅曝光率啊？如果你永遠都見到阿 Stanley 分享嘅，都係話俾你聽，我今日同咗邊個會友夜晚去邊間酒吧度飲酒，哇！我4點鐘喺邊間茶餐廳度食早餐，哇！我呢一個嘅今晚去咗邊間大排檔度食嘢。呢個係咪一個好嘅曝光率？呢個只不過係俾人話俾你聽，呢一個會友咧，佢只係中意飲飲食食啫。但係你仲信唔信佢啊？你有生意，你仲會唔會俾佢做啊？都要觀察下先啊。但係唔係喎？如果你今次見到嘅會友，嗱，好似我哋 Inspire 嘅分會嘅主席咁樣，你會見到佢，咦？佢會同人哋去做唔同嘅1:1嘅喎。又會有咧呢啲唔同嘅會友咧，就去揾佢去做收尾嘅喎。有時候咧，佢又會分享佢自己個分會嘅一啲活動喎。嗱，如果咁樣嘅曝光率嘅話，大家會唔會覺得，咦？呢個會友都應該咧係一個生活幾健康嘅人啦。佢應該都一個係信譽度應該都 OK 嘅，我值得可以同佢再去研究下，或者試下俾生意佢，會唔會係咁啊？還是你會覺得哇，我晚晚都見到12點、2點鐘、4點鐘凌晨啊，阿 Stanley 會出 post 㗎啦，你會俾生意佢啊？嗱，呢個咧就係嗰個 visibility 嗰個嘅一個嘅要留意嘅地方啊！我頭先一出嚟嘅時候就話，其實我嘅visibility 唔係好高嘅啫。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想用一個實質嘅例子去俾大家聽。如果一個 visibility 高嘅、透明度好高嘅，應該好似 Anita 啊、Miranda 咁樣啊、波哥啊咁樣，哇！見到喺街度見到你就會 say hello 啦，係咪啊？咁啊，但係2個禮拜前咧，我就遇到一個 case 喎。咁當日咧，我就搭港鐵，咁啊喺港鐵嘅卡裏邊咧，我就企呢度。咁樣企大約唔係去到班人度嘅呢一個位度咧，我就撞到阿 John，Wisdom 嘅阿 John， 係啦，我就望住佢，佢係戴住口罩嘅，我望住佢，咁佢冇望我嘅。其實我想嗌佢，但係因為好多人都望我費事，John 啊！咁其實佢係望到我嘅喎，但係佢好明顯係佢唔認得我啦。嗱，如果一個 visibility 好高嘅會友，佢應該會即係認到，喂 hello 主席，或者喂我認得你，你係唔知邊個分會嘅係咪？佢唔認我喎，即係佢望住我之前，佢冇同我打招呼，咁我又因為太多人，我冇特別嗌佢啦，咁我就落咗車啦。嗱，所以咧有陣時候咧去測試一個人嗰個嘅visibility 高唔高嘅時候咧，呢一啲好細微嘅動作咧，你就可以睇得到啦。好，我哋下一版啦。好啦，當你有一個好好啦，呢啲咧就係每個分會一啲好曝光率好高嘅會員啦。Action 有邊個啊？梗係榮譽主席 Tommy 啦，佢經常性曝光率好高㗎啦。
Evolve the Flourish 啊，分別有攝影師Louis 啦，同埋Flourish 嘅佢哋嘅創會榮譽主席Foster 啦，咁Inspire 啦，亦都有Miranda 啦、波哥啦、Poly 主席啦等等啦，呢啲都係一啲好高曝光率嘅會員嚟嘅喎。好啦，呢啲咁高曝光率嘅會員有咩用啊？我哋下一版就會睇到啦。喂，原來咧你好高曝光率咧，代表咧乜嘢啊？咦，呢個人有翻咁上下，即係呢個人咧應該係幾投入商會嘅，應該佢都幾肯花時間喺商會度嘅。點解啊？咁即係話，咦，呢個人都咁肯花時間，咁在意商會一啲嘢，應該如果我俾一啲 referral 俾佢嘅話，佢應該會係着緊啲嘅，係咪啊？最慘就係咧，有時我俾 referral 你，喂 Anita， 我諗住咧介紹個靚女俾你識喎。你 approach 佢啦，應該搞掂啦，會用你嗰啲唔知咩 service 㗎啦。但係可能一個禮拜之後，我問咦，唔係喎，嗰個都冇你介紹嗰個 editor 佢都冇聯絡我咁樣，咁嘅話你就會自然就話，喂呢個人你下次仲介唔介紹生意呢個人？可能你都唔介紹㗎係嘛？你亦都唔會喺感謝見證環節裏邊去 say thank you 㗎咯喎，因為點解啊？因為你都唔跟嘅，咁就算你日後幾高曝光率都好咯，我都唔會再介紹生意俾你添啦。嗱，所以咧一個咧好高曝光率嘅人咧，佢哋共同特點咧就係在於咧，佢哋應該都係好佢哋應該好對待你哋嘅 lead 係好有應該好有 passion 嘅，佢哋會好快 follow up 嘅。佢哋應該對住所有嘅會友咧，都係有一個共同特點嘅，會係非常之熱情啊，會同你哋打招呼啊，會係你成日都會見到佢啊，或者你有啲嘢同佢想約121咧，佢話好啊，你幾時過嚟啦？係咪？有啲人㗎嘛，約121啊，喺頭約121咯。得啦，我哋睇下啦，呢排忙啊，7月啦，好唔好啊？唔係嘛，7月，下個月都得啫。得啦，我都係會揾你㗎啦咁樣。因為正常高曝光嘅人係唔應該咁樣嘅話，咁所以大家留意啦。亦都係啦，亦都即係你可以擔任一啲 ELT 啦，係嘛？好即係welcome，亦都好appreciate 每一位 Wisdom 分會嘅 ELT 啊，因為有你哋喺度咧，先至可以展現到你哋嘅分會嘅能見度。你哋咁成功，亦都係有你哋一班嘅 ELT 喺度啊嚇。當然啦，你有高嘅 visibility 嘅話，你可以喺唔同嘅途徑去接觸會員咯喎。係咪一定要透過呢度你先至可以接觸到 Miranda 咧？你可以話喂，不如我哋去太子飲杯咖啡咯，或者你可能都唔使喺19樓度就揾阿 Anita 啦，落12樓都可以揾你嘅啫，係咪？係咯。幾多啊？19樓，即係如果你要幫襯嘅話就落12樓，唔幫襯嘅就揾19樓啊。咁啊，亦都可以咧，你可以去管理你嘅團隊啊，係咪啊？其實你哋都有好多好有能力嘅會友可以同阿 Anita 講，喂，不如咧，我頭先 Jenny 已經話啦，我下半年諗住申請，下半年咧佢會考慮申請做分會主席，係咪？下半年咪即係6月咯，好快㗎咋，OK？ 佢話考慮啫嚇 ，OK？ 到時我哋再鼓勵下佢啦。你亦都會更加可以咧多啲認識你其他嘅會友啊！嗱，好老實地，我入咗分會只係我入咗 LEA 都係15、16個月嘅啫。但係我基本上所有 LEA 嘅會員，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應該90%我都係認識，我知佢個名㗎啦。有陣時咧，你會發覺咧，去其他分會，喂 Joseph 你好，係咪啊？喂 Brian 你好係嘛？咁人哋睇落去，如果你睇我牌，即係都唔識我咯。但係如果你去到識人嘅，喂 Hello Joseph 你好，你係做舞蹈師㗎嘛係咪啊？可能我有機會講錯。喂阿 John 你好，你係做合規嘅。喂 Hello Jackie 你好，你係做呢一個嘅網上廣告嘅等等。你咁樣去講到嘅時候，其實人哋會唔會覺得你係哇你都好尊重我喎？或者人哋都覺得咦你幾犀利喎？你識晒咁多個會友喎。嗱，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同你做生意一樣啊。主要咧就係令到對方有更加多嘅時間啦，名正言順俾你去接觸，咁樣嘅話就會多啲嘅生意翻嚟㗎啦。好，最後送俾大家金句啊，多負點責任啊，對自己嘅曝光率咧帶嚟跳躍式嘅提升。我鼓勵各位 Wisdom 嘅會員多啲去其他唔同嘅跨分會個會員嗰度去做業務探訪，甚至乎係佢哋嘅分會度做探訪。所以多謝 Jackie 上個星期4晚你過嚟我哋高寮分會嗰度做我哋嘅觀察員。我鼓勵大家亦都多啲同唔同嘅跨分會嘅會友進行121，因為咁樣可以令到更加多人認識你嘅生意。入嚟商會記住，你唔係淨係做自己分會嘅會友嘅生意。否則嚟講，1年之後你就話俾我聽，我呢度17、18個會友已經全部121過晒，佢哋要俾生意嘅都俾過晒生意我啦。不過發覺我都係冇新生意，我又決定唔留喺度㗎啦，係咪？你要認識嘅係自己會友背後嘅人脈資源同埋
跨分會會友背後嘅人脈資源。所以鼓勵 Wisdom 嘅各位嘅會友，期待喺其他嘅分會可以見到你哋。多謝晒。好，唔該晒 Sammy。咁 Sammy 咧，佢真係身體力行咧，去除咗去 VCP 令到人哋去認識佢多啲之外咧，其實佢自己咧亦都係透過好多唔同嘅即係1對1嘅業務探訪啦，去共同同其他會友去開發商機㗎。咁所以咧，我哋真係唔好只係着眼於自己分會嘅會友啦。咁同分會會有多啲交流，係即係去探討 B to B 嘅業務可能，亦都去多啲分會嗰度交流，即係其他分會嗰度交流。咁希望咧，大家都係會有多啲得着嘅。咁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一啲咧會務通知同埋活動嘅通告啦。咁我哋咧 LEN 翹楚杯咧係我哋商會嘅重頭戲，因為咧透過呢個比賽係